好啦，我已經 NG 咗好多次啦，唔緊要啦。係啦，就今日咧就去翻個格仔貨 update 啦。我早排就去咗日本啦，所以今次嗰啲格仔貨嘅都有少少日本嘅嘢嘅內容物啦。係啦，首先就有5個9蚊唔買就補福包啦。呢個就係原價27蚊，而家9蚊啦。大家都係自己 stop 嚟睇啦，因為我已經 NG 咗好多次。啱啱爭啲就拍完㗎啦，但係無端端有一個美容個咩電話，美容中心嘅電話過嚟咯，煩到嘔泡。係啦，呢個係個罐字嚟㗎啦，但係好似寫得太潦。最後就有呢個9蚊嘅，係啦。9蚊嘅福包就會有5個嘅啫，係啦。之後咧就會有20蚊嘅 grab bag， 就有呢堆嘢啦。嗰張 Alice 有金箔嘅 Alice 嘅 sticker 咧係勁大張嗰張嚟㗎啦。我之前拍格仔貨 update 有拍過嘅。係啦，就原價51，而家25蚊。係啦，之後就有呢個 Squishy set 啦，6蚊。呢個都係 Squishy set 嚟嘅，6蚊啦都係。然之後咧就講重頭戲啦，噔噔噔噔就係呢個 Disney 嘅文具福袋，即係超級平咯。唉，點算就手震震添，咩呢？因為我已經 NG 咗勁多次，我唔想再講。原價99蚊，而家45蚊啦，超級平。同埋啲文具呢，大部分都係喺日本度買返嚟咯，超級平咯。係啦，咁擺係啦。然之後呢，就會有5 pack 呢一啲2蚊5張嘅星空嘅明信片啦，係啦。呢啲我都係喺日本買返嚟嘅，係啦。就我 pack 完唔會再 pack 噶啦，因為啲 pack 嗰啲9蚊福包呢，都剩翻咁少咯，嗰啲星空明信片係，即係剩翻超少咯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中間會有一個3角形寫住 Happy Time Good Luck to You 嘅，前後都可以睇到2張嘅。係啦，就有呢5 pack 啦，係啦，pack 完唔會再 pack 嘅星空嘅明信片，冇錯。之後呢，就會有4隻嘅傻蛋啦，就6蚊一隻啦 ，no cuts no defects， 有手粉 shirt 乜都齊㗎啦，全部都好 soft 好 squishy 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今段嘅格仔貨 update 就係咁多啦。格仔地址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度嘅。我星期六就會去補貨㗎啦，大概1點鐘會去到西九嘅2N C 補貨啦。就係咁樣啦，拜拜。